研發公司咧就推出咗新一代嘅機械狗。咁近排呢幾日，我諗相信有唔同嘅傳媒咧都有報導到關於呢隻新型嘅機械狗咧。咁有咩唔同咧？就係話會發展到第時當然幫助所謂人類嘅拯救災難嘅時候用途啦。但當然啦，嗰個即係最背後嘅因由都係為咗打仗啦，好肯定嚇。咁當然新一代嘅機械狗有咩唔同咧？就係話佢就算有人去擁佢或者去踢佢嘅時候咧，佢都好平衡到嘅，即係個平衡力咧係比起一般嘅情況都係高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即係睇完咧，即係所謂新一代嘅機械狗嗰啲片段嘅時候咧，我自己係感覺到好不安嘅。即係咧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咧死啦！我硬係覺得咧遲啲我哋所有嘅機械人或者機械嗰啲所謂嘅發展技術咧係會取代到我哋咯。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啦，你睇下啦。我呢都係覺得成件事係非常之不安嘅，我唔知你點睇啦。完。